聽到掌聲就知道非常精彩嘅同時咧，呢個時候馬上要邀請我哋逆轉上半場嘅靈魂人物嚟到台上啦！借大家嘅掌聲，可以加埋歡呼聲嘅，有請導演黃柏基率領我哋一班嘅演員，包括李敏龍、黃子賢同埋黃之迪嚟到台上同大家打個招呼先，歡迎晒！好啦，亦都歡迎嚟到我哋鑽石山荷里活廣場啊！哇，現場亦都係充滿聖誕氣氛，亦都係先俾我哋嘅傳媒拍咪影張相先啊！望我哋中間位置，好，影張相先，係啦，手上亦都拎住希望啦、夢想啦、信心同埋和平等等唔同嘅 pose 啊，亦都係咧我哋想傳達嘅信息啊！逆轉上半場亦都係一個熱血勵志嘅故事，相信有多嘅信息咧想帶俾大家嘅，咁當然就要先請導演同我哋分享下先啦，係啦，我哋有請工作人員，係啦，我哋將咪交俾咁多位，咁由導演同我哋分享下啦，關於呢一套嘅電影有啲咩信息想帶俾大家咧？咁我手頭上就寫住夢想兩個字啦。咁其實呢部戲不論戲內戲外，其實都係 start from 一個夢想呢兩個字開始。咁其實香港地追夢其實係比較奢侈同埋比較困難。咁但係我哋其實香港人就有一個香港精神，就係打不死啦，同埋迎難而上啦。咁希望大家可以繼續多多支持香港電影啦，多啲入場去睇我哋嘅香港電影，我哋先至有機會拍多啲更加好嘅作品俾大家欣賞。多謝大家支持，好，一定會支持嘅。同埋導演都想再追問下啦，因為今次戲入面有好多嘅小演員啦，其實揀選佢哋嗰個嘅標準係點樣嘅咧？係啦，卡神即刻望住啦。佢就英俊瀟灑啦，就好明顯啦，係咪啊？韓式嘅小露嘢得㗎啦，其實呢樣。真係有喎，有父子相喎，有嘅有嘅。但我企佢隔離嘅時候，我唔肯定邊個係老豆。唔係嗰陣時就唔係嘅，嗰陣時點解嗰陣時唔係嘅？哦，嗰時未小朋友大得好快啊！係啊，我都會嘅。之後佢大得慢啲啫，其實佢大緊嘅，佢仲有機會㗎，大緊嘅。咁其實5位小朋友，其實唔知大家有冇睇過一套卡通片叫做我嗰時叫叮當啦，而家應該叫哆啦 A 夢啦，係啊。咁其實佢哋幾個外形其實都好 fit in 到幾個唔同嘅 character 嘅，即係包括我講翻我嗰時嘅年代啦，即係阿靜怡阿福即係而家啲名改晒㗎，靜香咩伴虎啊嘛，伴虎靜香同埋咩係啦，即係我哋可以用呢個咁樣嘅原型去揾呢班小朋友翻嚟咯，係啊。大家自己對應翻啦，邊一個角色？自己諗啊，呢啲係。好啦，再嚟都問下啦，即係阿文龍啦同埋卡神啦，作為兩父子啊嘛，都講下嗰個感覺係點樣咧？我嗰個角色咧就叫做睿智啦，係啦，咁佢咧其實都係一個體育王國嘅太子爺嚟嘅，係啦，咁佢就係富三代啦，即係當然係啦，咁我哋都係屬於有錢嘅家族啦，係啦，咁我哋今次去演咧我唔知啦，你可能好有錢，我唔係嘅，係啊，咁我好 high 嘅對我嚟講，係啊，即係可以做一個有錢人，係啦，咁但係咧呢個有錢人咧佢唔好諗住佢真係身光頸靚咁，但係其實原來佢都係一個幾冇信心嘅人嚟嘅，係啦，因為佢一路就好想得到佢爸爸嘅認同啦，咁但係咧就佢都好有信心嘅，係好有信心咁去做一啲錯嘅嘢，係啦，咁但係咧係啦，即係我都會喺度就鼓勵大家，或者對我自己嚟講都係，即係喺錯誤中去學習、去成長，亦都要對自己有信心。去無論前面嘅路有幾難行都好，一定要對自己有信心咯。即係嗰樣嘢先至可以，即係未來係你唔會知㗎，你只可以對自己有信心，一步一步咁樣去尋覓咯。大家都對你好有信心嘅同時，對你嘅造型都有信心。因為其實入面咧有一個造型咧戴咗假髮啦，有啲網民話咧你好似某位時候咁靚添，係啦，邊一位時候？Sorry， 你同邊個講啊？我唔知啊。但係自己對呢個搞笑擔當嘅角色感覺係點樣咧？導演揾我嘅時候，我諗佢冇諗過話我要做搞笑嘅，反而係拍嘅過程裏面，我哋玩得好開心咯。即係一路去創作一啲小細節，令到嗰件事再豐富啲、再有趣啲咯。係咪？開心最緊要啦。咁仔仔卡神咧？大家好，我係黃子賢卡神，咁我今年14歲。咁我喺逆轉上半場呢套戲咧係飾演一個富三代公子，咁咧我係好要面啦，同埋好好勝嘅。咁我小龍爸爸嘅性格咧係好唔同嘅，咁我咧係好中意競爭啦，但係我亦都好主張和平競爭咯。
頭先和平係和平啦，好緊要啦。似唔似你真實嘅？似啊似啊，肯定係有錢嘅部分，冇錯係啊。再嚟 Andy 咧，亦都可以講下。係。大家好啊，我係黃志迪。咁我喺逆轉上半場上裏面咧，就做銀行經理嘅。咁咧，因為有啲事咧，就扼殺咗之前嘅希望啦。咁所以咧，大家都要有夢想啦，就要堅持抱有個希望嘅。多謝各位。好，俾啲掌聲，台上各位 ，thank you，多謝你分享啊。同時喺到台下稍為休息一陣先。嗱，輝鴻哥今日咧因事未能出席啊，不過相信咧之後佢一定會大力係啦，繼續宣傳我哋電影嘅。咁呢個時候咧，我哋接住落嚟冇錯啦，想邀請呢一班話年輕嘅力量啊，就係我哋光熙隊嘅隊員嚟到台上，我哋俾啲掌聲邀請佢哋先，包括有周子瑜、林樂、譚俊賢同埋陳樂婷，仲有單卓喬，歡迎晒。好啦，幾位俾我哋嘅向你哋嘅左手邊褪一小步啊！係啦，一小步一小步咧就係追夢嘅一大步嚟㗎啦。係啦，我見唔見到啊？導演提你哋笑得開心啲，係啦，燦爛啲啊！望住相機先。正常嘅小朋友係啦，哇咁多部相機喎，俾我都緊張啦。係啦，我哋望住相機影張相之後咧，就會一齊傾下偈嘅。好，係咪都影到靚相咧？我哋有請工作人員係啦，俾咁多支咪我哋台上嘅光熙隊嘅隊員啊，我覺得真係要俾多啲掌聲佢哋。係啦，呢一班嘅小朋友咧表現非常出色啊！咁我哋不如 ladies first 啦，係 sorry girls first 啊，不如由你先啦，子瑩啊，叫翻你個角色名。大家好，我係周子瑜。其實我係由細到大都好中意踢波啦，而我依家都係踢緊港隊嘅 U16同埋鹽城公民嘅 U10同埋 U18啦。其實我今次拍呢套戲都係因為我想為足球做翻啲嘢啊，或者出一分力啦。咁然之後，今次都係我嘅第一次拍戲啦，所以喺拍攝嘅過程我都 feel 到啲劇組對我好照顧同埋對我嘅大愛。非常之好啊！多謝劇組啊！同時咧都問下身邊咁多位啦，再嚟問下林樂先啦。係啦，咁就同上次嘅角色非常之唔同啊感覺。雖然喺演戲上面亦都有啲嘅經驗啊，都可以分享下今次嘅感覺係點。Hello， 大家好，我係林樂啦。咁我咧今次拍戲係超級開心嘅，因為有一班同學可以一齊踢波啦。咁我好中意踢波嘅。咁套戲又係喺暑假度進行，咁就好似同大家參加咗一個足球訓練班啦。咁希望大家嚟緊嗰年都可以身體健康，保持一個強健嘅體魄，咁先至可以一齊玩噶嘛。冇錯冇錯啊！睇多啲我哋轉上半場，身體仲健康。好啦，再嚟問下 Wendy 啦，係啦。感覺上面咧，嗱上次記得你演過嘅角色同音樂比較有關啦，今次就係運動踢波，會唔會都係你自己中意嘅嘢咧？咁大家好，我自己介紹自己先啦。咁我係 Rocky 陳樂婷啦。咁我亦轉上半場係飾演 OK 仔啦。咁對比起你嘅文化，我覺得我本身就唔係踢波嘅，我本身打乒乓波啦。但係因為今次呢套戲啦，所以我都會嘗試去試下訓練即係我會喺拍呢套戲之前會同啲演員去一齊同鄭業純去一齊練波。咁就令到踢波嘅技術可能有少少好啲咯。好謙虛啊！佢就係話少少，其實相信好大嘅進步嘅。再嚟咧問下兩位你身邊同啊，係啊，肥 B 啦同埋阿倫啊，叫翻你哋咁樣親切啲，都可以講下。肥 B， 我想問下，而家即係做手籠係咪唔驚嗰啲波射過嚟㗎啦？已經，我見你又要綁住喺個籠嗰度喎，俾人。我就係唔驚嘅而家，咁我介紹翻自己先啦。大家好，我係譚俊賢啦，喺戲入邊飾演肥 B 呢個角色。今次係我第一次做戲啦，我係覺得好好玩嘅，因為有好多嘢食，同埋食得少乜啊嘛。你食咗啲乜嘢啊？上一拍嘅時候。有好多薯片啊！薯片係啦，邊個提供俾你㗎？劇組。係。好啊，多謝劇組。好啦，阿倫。大家好，我係單卓喬啦。咁我喺戲入邊先嘅阿倫啦，都算係光熙隊入邊嘅大佬擔當啦。咁轉數都好快啦，咁所以希望大家同我一樣都成為呢個最強大佬。哇，非常之好，佢真係好醒啊！佢呢個最強大佬，頭先咧我睇到後台咧，我偷睇到喎。阿文龍咧衝上嚟同佢想握手嘅時候咧，佢扮同佢握手啦，結果喺度梳頭喎，非常之聰明，俾啲掌聲，啲年輕人好醒目嘅。好啦。thank you 晒，唔該曬光熙隊隊員，可以到台下就座先，係啦，轉頭再邀請你哋嚟到台上啊！好啦，先就座，記得賠翻部手機俾阿表姐啊！
部手機爛咗，我記得。好啦，呢個時候咧係啦，借大家嘅掌聲要邀請我哋咧光熙隊嘅支柱嚟到台上，我哋有請梁詠琪、陳湛文、梁雍婷同埋陳憲亮，好歡迎晒咁多位。係啦，有請各位嚟到台上嘅時候咧，我哋先俾傳媒朋友大會攝影師影張靚相先。好啦，有請咁多位望一望我哋中間相機嘅位置啊！咁影完相之後咧，逐一同佢哋傾下偈。好，我哋望下中間位置。好，係咪都影到靚相咧？咁呢個時候我哋有請工作人員係啦，我哋將咪交到各位手上面傾下偈先。咁啊，先問下 Rachel 同埋 Henry 先啊，飾演父母嘅角色啦。先問下 Rachel 先，係啦 ，Rachel 之前其實都有演過媽媽，我記得你。對你嚟講應該冇乜難度嘅喎。都好難嘅，因為有咁大個女，大過我一個生肖都唔止嘅女係第一次嘅事，所以就都好希望喺拍攝嘅時候同佢能夠溝通得到啦，同埋同一班小朋友能夠相處愉快。所以我會覺得今次嘅角色好有趣，其實。追夢以前就覺得係我自己嘅事啊嘛，但係今次飾演一個媽咪，原來要反對一個女追夢係，原來咁嘅喎，所以我就好明白當初我嘅父母嘅感受咯。所以對於我嚟講係其實飾演完呢個角色之後就明白到其實屋企人嘅支持係好緊要，所以就好希望今次呢個電影唔單止係帶俾大家歡樂啦，同埋讓大家明白其實做父母都唔容易，但係永遠父母就會成為我哋最強大嘅後盾。希望每一個屋企人都會覺得好平安同埋愉快咯。覺得非常之好呢位媽媽，係啦，再嚟爸爸啦，你同媽媽喺戲入面嘅角色好唔同，一個係比較鬧會多啲嘅責罵式啦，一個就係做好人嘅感覺會多啲，都分享下。大家好，我係 Henry 陳建啦。咁阿 Rachel 講得太好，所以有少少壓力。咁點算啊？你講，你可以講啲咩？首先我覺得同 Rachel 去搭檔咧，我覺得好舒服嘅，因為佢有好專業嘅演員啦。咁而手上我呢個牌咧就係叫幸福。咁我自己覺得咧，其實喺追夢嘅路上同埋過程咧，就已經係幸福嚟㗎。即係好多時候我哋都未必達到我哋預期想要嘅嗰個效果啦。但我覺得如果一家人齊齊整整去做一件事，好有愛，然之後向住某一個方向去行嘅時候咧，我覺得就已經係幸福嘅定義。係非常之好。都講得唔係好差。好好啊，講得俾啲掌聲鼓勵下，講得咁好，爸爸。同埋我都想問下，因為本身你都係運動員出身啦，拍同運動有關嘅電影會唔會有雙重嘅意義咧？有啊，因為都好似我自己細個嘅某一啲經歷啊，即係佢哋自己身上。咁不過今次我就少可惜冇得踢波，食薯片已經係。希望下次有得一齊去即係踢埋一份。好，一定會贏 ，thank you，thank you。好啦，再嚟問下 Peter 啦 ，Peter 今次就係教練嘅角色，可唔可以都分享下成個拍攝嘅過程有啲咩開心啊？可以啊，我又學下佢哋先，我都介紹下自己啦。我叫陳湛文 Peter 喺戲入邊飾演胡少豪教練嘅，係啦，咁成個拍攝過程就好開心啦，可以同一班小朋友咁樣一齊玩啊、做戲啊，睇住佢哋踢波，睇住佢哋 off 機嗰陣時點樣喺度放任地放自己啲電量啊，係啊，見到佢哋我又好似要回復翻自己昔日仲係10歲、12歲嗰陣時嘅自己，所以好耐之前啫，係啦，唔係好耐之前啫，所以係好開心嘅，即係真係要同多啲後生嘅人玩咯，自己會年輕啲嘅，所以係啊，所以我哋最年輕嘅成日同佢哋玩嘅，咁所以咧。基本上從佢哋嘅日常生活啊，佢哋只係食薯片啊，我已經感受到嗰種熱血啦。係啊，食薯片啊，好似阿倫咁樣好中意轉數快啊咁樣，已經有一種熱血感染到我啦。咁所以就算我套戲喺入邊，我係一個因為一啲意外令到我行動不便嘅人，見到一班小朋友，亦因為佢哋去燃點翻我嘅熱血嘅，係啦，咁所以大家當如果去到有啲灰心嘅時候，你哋揾啲小朋友同你哋傾下偈啦，咁就會燃點翻你哋嘅熱血㗎啦。我諗你邊樣食多幾包薯片都要睇得多熱血下。係啊 ，share 俾我 share 俾我，開心 share。再嚟問下 Gigi 啦，一定要頭先咧提到小朋友同佢哋拍戲嘅時候咧，見到你點晒頭，好開心喎。今次同光熙隊咁多嘅隊員一齊合作嘅感覺嘅係點咧？
梗係開心啦！即係一班小朋友又熱血啦，又活潑啦，又精力啦。咁同埋同佢哋合作咧，有時去到拍戲嘅現場，咁梗係要當佢大人咁樣溝通啦，講乜戲。但係我都要記得佢哋其實小朋友嚟嘅啫，中意食嘢嘅。咁有時要氹下佢哋啦，多啲同佢哋玩啦，咁就拍戲現場好開心啦。見到佢哋都個個都做得好好，同埋由第一日見佢哋到最尾嗰日見佢哋啦，覺得佢哋好似大咗一個框咁。咁犀利啊！係。我一個月可以有好多嘅轉變，係啊，所以睇好似見證佢哋一個暑假成長咗好多咁樣，係。同埋都想問埋 Gigi 啦，因為今次你嘅角色咧，其實有啲似係將自己嘅上半身嘅去幫助佢哋咧，去逆轉佢哋嘅下半場，去做一個嘅追夢嘅感覺啦。你覺得呢個角色最想帶俾大家嘅訊息係啲乜嘢咧？其實戲入邊方希文教練咧就有一句金句，就係、只要你一日唔認輸，你一日就唔算輸。其實除咗喺足球上邊，我哋有呢個體育精神之外，做人都係一樣嘅。好似戲入邊方希文其實因為投資失利變咗負債，咁由呢個天堂跌咗落地獄，但係佢個人依然係好有志氣嘅，即係佢一日都唔認輸，佢無論去到邊一度都係佢個舞台，佢都唔覺得自己係去到谷底或者輸咗。總之明天一定有希望，所以好似我手上呢個牌咁，做人要有勇氣咯，明天一定會更加好。有勇氣非常之重要，同時咧想追問多條問題，就係咧工作人員提醒我咧，想問你關心嘅，就係咧喺戲入面咧，你係有一個被中頭獎嘅一個嘅畫面啊，個波射中你咪跌咗落地嘅嗰個嘅手機，想你分享下當時拍嘅時候感覺係點喎？同事話係咪真係會成個波散過嚟㗎？真係㗎，係啊，係啊，冇得扮㗎，真係掟過嚟㗎。咁我咪叫佢哋為咗唔好 NG，你就大力啲咯，同埋掟得準啲咯。係啊，通常呢啲寧願食一次波餅好過係咁食波餅，但係都好實力，好實力。係，俾啲掌聲四位 ，thank you， 多謝四位分享嘅同時咧，我哋有請四位拿留步啊！因為接住落嚟咧，想邀請四位啦，同埋我哋導演啦，仲有一眾嘅演員咧，影張大合照嘅。係啦，咁我哋呢個時候咧，逐一邀請各位嚟到台上啦。我哋有請導演黃柏基，係啦，演員凌文龍、黃志迪、黃子賢、周子悅、林樂、譚俊賢、陳樂婷、冼出橋，係啦，有請咁多位俾我哋嘅大會攝影師同埋傳媒朋友影多幾張靚相啊！咦，哇！佢哋真係快高長大到可以擋住後排嘅大人啦，已經係啦。Gigi 講得啱，一個月已經可以爭好遠。我哋係啦，前排好似平時踢波咁樣啊，係啦，非常之有型啊！咁我哋一齊望一望中間大會攝影師舉舉手啊，係啦，喺最上邊呢一步啦，我哋張相先。好，我哋繼續影張相啊，因為接住落嚟咧，我哋仲有啲嘅儀式啦，同埋有嘉賓咧會邀請嚟到台上嘅。咁喺影緊相嘅同時咧，都想講下咧，其實電影同人生一樣啊，需要希望啦、信念啦，佢哋手上有好多唔同嘅一啲元素。所以我哋咧特別係準備咗一棵咧，就係聖誕嘅願望樹。咁我哋會邀請咧各位係啦，將你哋手上面嘅代表住祝福嘅足球係啦，代表住願望嘅足球咧，會親手掛喺聖誕樹上面咧，為大家送上祝福。好，呢個時候我哋影完相之後，我哋有請工作人員係啦，將呢一棵嘅願望聖誕樹咧拎到嚟台上。咁我哋咧將會邀請咧主創成員啊，將手上面代表住祝福嘅足球願望就會親手掛喺聖誕樹上面嘅。係啦，咁我哋咧呢個時候稍等一陣啦，我哋喺進行呢一個儀式之前咧，繼續邀請嘉賓嚟到台上啦。係。好啦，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先有請啊，冇錯，我哋有請監製、導演，仲有係啦，我哋一齊嚟埋台上面啦。咁同時咧，都會邀請咧監製有啲説話同大家講嘅。好，我哋有請監製柯星佩，仲有張健妮，仲有導演啊，係啦。其實大家可以一路貼。好，你一路貼住。誒，但佢哋可以捕捉個靚相喎，係啊。咁呢個時候咧，有請係啊兩位監製有啲嘅説話想同大家講喎。
好，我哋稍移玉步係咪？好。咁我哋就喺個聖誕樹前面，好。左右好啲喎。我查你先，你先。首先我姓潘，我係其中一個監製。好多謝阿 Angus 啊、Kenny 啊邀請我嚟做監製。咁我記得第一次聽到嗰陣時咧就話係啊拍足球運動電影都好嘅，之前我監製過電影部僆仔啊小朋友啊，咁我一定就呆咗，因為對我嚟講咧，我哋先拍僆仔片咧係最麻煩。但係咧，我睇完之後咧，對導演啊，或者好有信心，或者而家啲小朋友同我哋嗰個年代係完全兩回事嚟嘅。所以咧睇完戲之後，或者依家你如果你有機會即係你入戲院，即係支持呢部電影嗰陣時，你發覺好多經驗。咁我非常多謝即係導演啦、台前幕後啦、大朋友、小朋友或者監製啊、投資方啊，所有人多謝晒，多謝晒，希望大家支持呢部電影。多謝，我都多謝柯 Sir，佢好好啊，一打俾佢就好嚟。咁當然我好多謝導演一班演員，所有嘅演員台前幕後嘅朋友帶咗套咁好嘅戲俾我哋。我哋決定排呢個檔期其實唔容易嘅，相信大家都知道呢個聖誕係一個大檔期。我哋一套好熱血嘅電影，而導演亦都做到好有娛樂性，呢個佢俾咗好大嘅信心我哋，咁我哋就決定去呢個檔期。好希望大家去支持我哋，因為而家排片我諗我唔使講，你覺得好多人都講過嗰個難處喺邊啦，香港電影嘅難處。咁所以我哋其實聽日開始就已經開始有好多優先場，希望大家早啲去入場支持我哋，因為我哋要有呢個成績，我哋先可以繼續一路演落去，大家更加多人可以睇到我哋套戲。咁呢個好靠大家入場支持，希望大家盡快入場支持我哋，多謝。多謝晒，多謝。好多謝兩位監製嘅分享嘅同時咧，我哋邀請大家再補多張大合照啊！咁然之後咧就會進行我哋頭先所講嘅係啦，掛上聖誕願望嘅儀式啦。我哋補張合照先，我哋光熙隊成員喺前邊啊！好，我哋一齊擺好位置之後咧，望住我哋前方嘅相機位置。好，我哋一齊望一望中間相機。見到你哋手上面咧有好多唔同嘅一啲嘅元素喺度啊，都係代表住咧我哋為香港人送上嘅祝福。好，我哋補多張相，中間位置。好，然之後咧，我哋就會邀請咧各位係啦，我哋逐一將你哋手上面嘅願望咧掛上去聖誕樹上面嘅。咁我哋會由導演開始先嘅，將夢想呢一個係啦嘅願望掛上去聖誕樹上面啦。好，有請。然之後我哋有請 Andy， 係啦，我哋逐一啦。好，然後到文龍同埋 Carson。一齊係啦，再嚟係5位小演員，係啦，我哋光熙隊嘅成員啦。好，跟住到 Henry 同埋 Rachel。好，然後到 Peter。好，最後壓軸有請 Gigi 係啦，將手上面嘅勇氣掛上喺聖誕樹上面，俾我哋全部朋友影張相啊，係啦，要乜嘢住勇氣？好，亦都祝大家係啦，聖誕快樂！咁呢個時候咧，麻煩咧各位繼續留一留步啊！咁呢個時候咧，我哋會邀請埋出品代表嚟到台上同我哋影合照嘅。好，我哋有請各位繼續留一留步，係啦，有請工作人員幫忙大家帶領啊，大家企嘅位置。咁我哋會邀請出品代表嚟到台上，同我哋一齊影張大合照。好，我哋有請獎賞綜藝集團代表陳嘉倫先生，有請。有請無限動力實驗有限公司董事總經理陳羅超先生，有請。繼續有我哋嘅特別嘉賓，現任足總會長貝君琪先生 SBS BBS MH 嚟到台上再次，有請。有請榮健
慈善基金潘可欣小姐，有請。同時亦都有請荷里活廣場總經理梁淑敏小姐嚟到台上，有請。好，我哋有請各位一齊望住中間位置影張合照啊！好，我哋拍埋少少啦，見到大會攝影師，想大家可以拍埋少少親近啲。第一行向右手邊近一小步啊，唔該晒 ，thank you。好，我哋一齊望中間。咁我哋補完呢張相之後咧，繼續邀請大家留步啊！好，係咪到？好，我哋望一望前邊啊，相機。咁我哋呢個時候咧，先有請貝君琪先生、潘可欣小姐同埋出品代表咧，可以到台下休息下先。咁我哋有請其他嘅嘉賓繼續留步。我哋繼續有請我哋首映贊助方嚟到台上影合照，有請中獨全人教育基金會創會會長李潔思女士。溫日後律師事務所楊雲峰律師，信息及資訊有限公司 CNO 高永琴先生。普法世家代表天赤師傅，粵港澳大灣區扶輪社2025至2026社長方天傑，貼地國際美容集團營運總監力浩，騰訊裝飾材料公司代表 Ivan 張，智豐資本有限公司主席顧偉強先生。Phantom Dimension Technology 聯合創辦人范景成先生，執業會計師丁全恩先生，有請。丁全恩先生，扶輪社3450地區前任地區總監羅成益先生。好，我哋再次邀請各位影張大合照啊！好，我哋一齊望中間，係啦，我哋最高嗰部相機啊，揮緊手呢位攝影師。好，我哋望埋前邊嘅相機。好，我哋俾個 like 係咪咧？係，一齊俾個 like。不如都照顧埋我哋左右邊嘅朋友啊！一齊望下左手邊啊！我哋一齊望望左手邊有啲手機。好，再嚟我哋望埋右手邊嘅，請各位一齊望望右手邊嘅手機，唔該晒 ，thank you。我睇到我哋亦都多謝台上咁多位 thank you。咁我哋逆轉上半場聖誕首映禮嘅儀式部分咧，就嚟到呢一度啦。咁稍後工作人員咧會安排傳媒訪問。而電影咧亦都會陣間咧就會喺各個嘅影院陸續放映，咁演員們一陣亦都有機會入到嚟咧同大家見面嘅，大家把握時間入場啊！喺度再次多謝大家嘅參與，記得支持我哋逆轉上半場 ，thank you。